早於28年前，日華牧師由1987年4月開始分享嘅天國比喻信息裏面，經已詳盡分享到神本來給予猶太人嘅計劃，係當主耶穌降生，猶太人接受咗主耶穌成為救主之後，經過7年舊約嘅祝福，主耶穌就會帶領猶太人進入最後嘅千禧年時代。然而喺大約2000年前，主耶穌降生嘅時候，猶太人唔單止冇接受救主，相反更加厭棄咗主耶穌，將佢釘喺十字架上。因此神暫停咗原本為猶太人定下嘅時間表，同時展開屬於新約教會嘅天國時期。以下為天國比喻1嘅分享內容。日華牧師會以馬太福音13章剖析神喺咩時候開始終止咗原本屬於猶太人嘅時間表。當那一天，邊一日啊？就係嗰一日，法利賽人又喺安息日去點樣啊？去攔咗佢喺佢趕鬼嘅時候，又話用藉着鬼王去趕鬼。當嗰一日咧，耶穌從嗱呢個房子嘅字咧，同正話嗰個屋一樣啊！嗱，其實屋呢個字原文咧就 house 嘅意思就係家。嗱，聖經通常話大衛家、猶大家、以色列家，意思就係一個國家。嗱，當時主耶穌基督唔係喺一間屋裏邊嘅，佢喺呢個以色列家嗰度。當那一天就係邊一日啊？就係主耶穌已經見到法利賽人文士已經否定晒佢，甚至話係鬼王嘅時候，佢放棄佢，放低佢哋。佢哋點樣？佢離開呢個家，離開呢個以色列家。當那一天，耶穌從屋子，即係呢個房子，就正話佢講話嗰7個鬼進入咩啊？個屋子裏邊啊，係咪啊？佢而家就係講緊呢個屋子。以色列呢個屋子，當主耶穌離開咗之後40年，羅馬軍就進入去而毀滅咗佢。當那一天，耶穌從房子裏出來，去到邊度啊？坐在海邊。如果你睇啟示錄，一樣係第13章，一樣係第1節。你知唔知海邊係乜嘢啊？知唔知啊？知啊！海邊就係代表世界，即係話嗰日主耶穌基督點啊？厭倦晒呢一班以色列人啊！厭倦晒呢班法利賽人，厭倦晒呢班文士，佢點樣啊？佢離開呢個以色列家，佢開始轉去將福音去傳俾外邦人，所以佢就講7個天國嘅比喻。你知唔知天國比喻講乜嘢？你會睇到喺教會歷史、喺人類歷史裏邊有好多嘅時代，係咪？最近主耶穌活喺嘅時代叫做猶太人時代，但係當主耶穌離開呢個世界而佢否定咗以色列人嘅時候咧，就開始咗教會時代，就係由五旬節開始，至到2000年後末日咗之後咧，嗱猶太人嘅年份本來咧就繼續嘅，但係因為佢唔接受主耶穌基督，主耶穌基督離開，直至到喺2000年後教會被提，猶太人剩翻嘅猶太年歷嗰7年咧，就喺大災難過，所以主耶穌話你。嗰啲自亞伯嘅血啊，好多義人嘅血啊，都要歸到你嘅頭上，就係佢哋要受呢個逼迫，呢個大災難。而2000年咧，猶太人嘅復興咧，猶太人嘅年歷咧，就係停咗喺神裏邊，就開始一個叫做教會時代。所以教會時代就喺2000年前開始，到今日大復興之後，神就被提咧，然後由頭開始翻猶太年歷。猶太年歷咧，如果佢當時接受主耶穌基督咧，再過7年就完咗啦。但係佢 cut 咗，俾最難過嗰7年俾佢彈。就係世界上嘅大災難，佢哋喺度過嘅。你會發覺喺聖經裏面咧，啟示就講到呢一樣嘢。而佢講呢個奧秘咧，就係話創世以嚟呢個奧秘就係乜嘢？就係教會。天國嘅奧秘就係咩啊？天國就係教會啊！嗱，聖經講話施洗約翰啊，係咪？係最大噶啦，佢喺母腹生出嚟啊！冇人大得過施洗約翰噶啦，個個都冇腹生出嚟啦，係咪？唔係石頭爆啦。你喺母腹生出嚟，冇一個人大得施洗約翰，即係話耶利米、以賽亞、以利亞、以利沙，哇咁要行神蹟奇事係咪？甚至羅亞、摩西、約書亞威猛啦，但係冇人大得過施洗約翰嘅。但係主耶穌跟住講乜嘢？邊個記得下一句？天國裏邊最細嗰個都大過施洗約翰，咁勁啊！咁勁！而家喺呢度就開始講天國嘅奧秘。你知天國係邊個啊？你同我啊，天國就係猶太年歷停咗之後開始，主耶穌講話喺地上撒種有飛鳥，喺地上撒麥子又有稗子，喺地上做餅有酵，就係講到天國裏邊嘅點啊？基督徒嘅教會時代啊，天國裏邊最細嗰個啊，都大過施洗約翰，但係施洗約翰係大過全本聖經你所睇過，除咗主耶穌之外最大嗰個。哇！你諗下你幾大價值？而主耶穌就講呢個奧秘。
天國嘅奧秘。但係呢一個咧係只係向我哋去打開嘅啫，外邊外邦人想識都唔識，你想俾佢識佢都唔識。因為當你信咗主之後，聖靈就入住喺你裏邊。當你睇聖經嘅時候，你就明白。而呢個時代咧，天國咧就係講緊我哋。而呢一度佢講到就話，主耶穌基督藉着點樣啊？藉着比喻就將呢個天國嘅奧秘去講出嚟。而你唔知道原來呢個奧秘係關於天國咧，你就絕對唔會明呢7個比喻究竟講緊乜嘢。而你亦唔明主耶穌基督點解嗰日就係講啲人去反對佢、否定佢、想殺佢、去除滅佢，係咪？就我哋讀過啦。而嗰日去離開屋子，就係離開以色列家，跟住佢去到邊啊？去到海邊。所以呢3樣嘢係咁重要，喺呢一章聖經。呢3樣嘢每一個字都唔能夠少，你先知道而家佢講緊係乜嘢？放棄以色列，開始關於教會嘅教導。從以上分享，俾我哋理解到神原本為猶太人定下嘅舊約時間表，由嗰一日開始暫停咗，並且開展咗教會時期。神會等待教會時期完結，基督徒被提之後，猶太人先至會重新接上神對整個世界嘅計劃，再次接受救主耶穌，得着救贖，並得着神喺2000年前已經賜下屬於舊約嘅祝福。